主要推手之一，亦都係80後青年參與社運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領袖。我最記得，我睇 YouTube 嘅咋，我最記得你嗰番慷慨嘅陳詞，喺立法會通過個高鐵撥款之後，你話覺得你最尾講咗8個字啊，鬥爭未完，咬住不放。咁咧，司徒尼教授咧，佢俾我哋嘅簡介咧，我都講下啦嚇，唔使你自己講啊嘛。咁咧，佢寫好多文章，佢既然而家比較文學系嘅內容咧，都係跟電影啦、文學啦、批判理論啦、文化與社會抗爭啦、文化政策與城市空間政治等嘅研究。佢最近完成咗嘅書稿咧，就係、極能文化政治嘅陷阱，批判理論不能承受的痛癢。咁佢亦都係好多委員會嘅委員之一，譬如話係，其實我好想你打我入去嘅一個，譬如咩文學館，真正叫文學館。其實我都好中意文學嘅，真係。你有冇收過我啲文章？同埋詩啊？OK， 你講。係一個爭取喺西九文學館嘅一個倡議活動，有啲眉目㗎啦，大家拭目以待。喂，揾埋我啦咁樣。你做開間啊？舉下手啊嘛，我都同你舉下手啦。老咗啊香港藝術發展局藝術教育顧問啦，聖雅各福群會社區發展諮詢委員會成員，咁同埋灣仔區議會文化及康體事務委員會委員，06至08年，同埋菜園村規劃工作室成員，Viva 藍屋董事會成員，大學師生監察無量企業行動創始人等與顧問之一，亦都係反迪士尼啊、保育天星、皇后與反高鐵等嘅成員。好，我哋今日好榮幸，我哋熱烈嘅掌聲。今日報告題目咧就係、通過保護釣魚台運動，分析中國嘅民族主義。請。係。咁我知道呢個係大家本來係關心一個民主嘅議題嘅一系列講座啦。咁但係點解我會去講民族主義咧？咁究竟中間我哋可以討論啲咩嘅？咁其實我一直以嚟都諗緊嘅嘢嚟㗎，就係、我第一次將民主發展同埋民族主義嗰個關係去諗嘅時候咧，其實係喺1996年，係我自己有份親眼睇到一個由香港人主力發動嘅保護釣魚台運動。咁之前嗰個保釣我太細個嗰陣，係唔知道咩事嚇。咁樣，所以之前嗰啲保釣咧，我係唔注意嘅。我係到96年我先識得去注意保釣。咁但係當時亦都係臨近97回歸嘅時間。咁當時泛民其實都受到好大嘅壓力，即係有種感覺就係大家民主嘅立法會成員唔可以直通車啦，唔可以過渡，話要落車。然後亦都唔知道97之後泛民嘅狀況會點樣。咁所以咧喺嗰陣呢個運動係令到我諗咗好，即係思前想後好多嘢。咁我就翻去當時港大讀緊書，我就翻去學生會嘅一個檔案資料室嗰度，就抄翻幾十年嘅保釣嘅報紙，就開始去睇。咁然後過程之中喺圖書館喺度抄。咁保釣其實咧，除咗香港之外，喺中國其實有好多講民族主義嘅著作都會提起嘅，又或者會有好多保釣嘅專書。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台灣都有呢啲嘅出版，香港都係因為96年嘅保釣咧，重新出版過好多70年代、70年保釣嘅一啲文獻。咁我後來亦都走翻去揾翻70年代嘅雜誌，再重新睇一遍佢哋70年代嘅時候係點樣寫呢件事。咁等等嚇。咁後來咧我都可以傳俾大家睇咧。後來我發覺有2本比較持平嘅分析，同埋咧係各地嘅文獻資料咧都集於一身嘅2本著作。
一個咧係最有趣嘅，呢個係釣魚台群島同埋尖閣諸島問題研究資料編會。咁呢個係由台灣嘅華人學者啦，同埋咧兩個日本學者咧一齊去編嘅。咁係好難得就係佢哋跨越咗呢個即係向國族主義嘅層次去共同去研究呢個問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本書係呢方面嘅討論咧，比較嗰啲咩血戰釣魚台乜乜血乜嗰啲即係同仇敵愾嗰種語言寫嘅書咧，係比較清晰嘅嚇。咁另外一本我覺得都係有趣嘅選擇咧，就係呢個國民黨中央委員會自己編嘅。咁樣咧，你發覺呢度咧係同中國讀，即係同我哋香港或者甚至乎中國理解嘅釣魚台運動係非常之唔同，但係亦都同台獨嘅人去理解咯，或者台灣本土運動嘅人去理解釣魚台又係另外一回事。咁嗱，我唔係一個政治學嘅訓練嘅人，我對呢方面了解好少，所以咧我亦都覺得大家討論國族主義呢個問題咧，其實淨係講資料同埋理性討論咧，其實係不足以面對種族國家之間嘅一啲根深蒂固嘅問題，歷史遺留嘅，甚至乎係摩擦或者係對抗甚至乎係戰爭等等帶嚟嘅一啲仇恨。如果其實你點樣同兩方面講道理咧？你只要唔覺意碰到嗰個即係國族主義嗰個點講啊個傷害嗰個位咧，大家就會好多情緒嘅爆發。所以我自己嘅訓練咧，即係因為呢度都係一個哲學嘅會，咁我自己都係文學同哲學 double major 嘅人。咁我喺譬如哲學方面嘅訓練裏邊，我覺得最幫助到我哋去諗埋就唔係淨係理智層次嘅討論嘅嘢咧，其實就係心理分析，究竟國族主義係一種乜嘢嘅心理糾纏？我哋有冇辦法可以檢視，即係觀照自己嘅過程，可以令到我哋去直面民族主義究竟係一回咩事？而佢同民主嘅關係係咩咧？咁可以俾個好簡單嘅即係開頭俾大家諗。民主作為一種普世價值啦，如果你由法國大革命開始講嚇，係自由、平等、博愛。自由嘅討論咧有好多最近因為柏林圍牆倒下以後咧，歐洲有個重新討論乜嘢係自由嘅討論嚇。自由有冇被一直我哋而家個民主體制去扭曲咗咧？咁呢啲討論我今日都唔講。平等其實就係用嚟制衡自由，因為個人嘅自由無限大嘅時候，咁有權勢嘅人嘅自由就會覆蓋咗其他人嘅自由，所以要講平等。咁博愛就更有趣啦，平等都唔夠啊！博愛係一個好大同嘅一個想像嚇。咁用法文原本就係 fraternity 啦 ，fraternity 其實係講 brotherhood， 即係話即係當整個世界嘅人都係你嘅兄弟。但係呢個亦都係好男性中心嘅一個想像嚟嘅，大家一齊一齊打仗嚇，一齊落去開採礦石嘅礦工，一齊出翻嚟，然後好辛苦嘅一天之後去 pub 嗰度飲酒。其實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公眾嗰個概念 public 個概念都係由 pub 嗰度嚟，唔係講笑㗎，係字根字源。pub 同埋 public 嘅字根係一樣嘅，大家可以翻去查翻下。咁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好一堆男人點樣一齊嘅一個想像啦。咁所以喺近呢20-30年咧，其實哲學上都有好多女嘅哲學家，甚至乎政治學家、法律學家咧，去重新討論乜嘢係博愛或者咩 fraternity。佢哋嘅最新傳譯咧就話其實可以理解為社群或者 community 嘅概念，甚至乎咧推廣到去一個世界大同嘅，大家都係一個
幾個年前提